呢個暑假，動物村流行咗一款叫做 Stargram 嘅手機 App， 大大小小嘅動物都好中意使用。動物上傳咗佢哋嘅照片，可以用小星星為每一張相評分。邊個嘅相獲得最多小星星，邊個就可以喺朋友圈入面榮登每個月星星榜榜首。河馬哈比打開 Stargram， 見到狐狸露露喺水邊度擺出美麗嘅姿勢，長頸鹿琪琪着住最新嘅緊身泳衣。哈比又會查下每個月嘅星星榜，上個月嘅榜首係熱愛健美嘅犀牛強強，而今個月嘅榜首呢就係擁有42寸長腿嘅紅殼娜娜。哈比再望向衣櫃嘅全身鏡，低頭望一望，又摸下自己圓咕碌嘅肚仔，細細聲咁講：如果我可以瘦啲，隻腳幼啲，身形好啲，我啲相一定可以獲得好多小星星噶啦！哈比開始模仿狐狸露露擺姿勢，嘗試穿着長頸鹿琪琪同款嘅緊身泳衣，仲有偷偷地咁用美顏秀秀修圖 App 將自己隻腳拉長同埋縮細條腰。因為修圖過度，張相嘅背景都開始變形。哈比用唔少時間先至能夠將照片修飾得完美無缺。佢亦都好努力咁喺網上搜尋各種減肥食譜同埋運動技巧，希望自己喺照片同埋現實生活之中都可以呈現出美麗嘅外表。哈比嘅照片果然獲得好多小星星，其他動物都紛紛留言讚美。哈比見到個 app 有通知彈出嚟嗰陣，心裏面就會覺得好緊張。當佢見到上傳嘅照片獲得小星星嘅時候呢，佢就會覺得非常之開心。但係當佢發現小星星嘅數目冇變嗰陣，就會覺得好失落啦。即使哈比喺獲得小星星嘅時候好快樂，但係呢一種感覺並唔長久，因為之後佢就會感覺到焦慮同埋擔心。佢不斷咁喺度諗，要點樣先至可以變得更靚，獲得更多小星星呢？哈比一邊照鏡，一邊望住手機上面嘅相。佢心入邊諗，如果相入邊嘅我係真實嘅我就好啦，大家都會好中意我噶啦。哈比開始驚出街，佢又擔心路人會批評佢，驚人哋唔中意佢。即使喺炎熱嘅夏天，佢都總係會戴住口罩同埋帽，用厚厚嘅衣服包住自己。因為佢覺得自己唔夠好，唔夠靚。呢一日啱啱係酷熱天氣警告生效，貓咪心心計劃舉辦一個泳池派對，邀請所有嘅動物參加。哈比本來就唔想出席，心裏邊諗，喺冷氣房入面修圖好似好啲喎，而且如果我出現，其他動物就會知道我啲相係假噶啦。哈比，你得唔得閒參加泳池派對啊？但係貓咪心心嘅邀請令到佢有啲心動，於是佢決定將自己包得密密實實咁出席呢一個派對。
貓咪心心見到哈比就問啦：哈比，你需唔需要我幫你掛起啲衫？哈比即刻搖搖頭。唔使啦，我遲啲先掛啦。佢心入面就喺度諗：哇！如果我除低件大褸，佢哋咪見到我嘅身材，應該會笑死噶啦。紅殼娜娜見到哈比就話啦：哈比，一齊落水消暑啊！哈比即刻搖搖頭。唔使啦，我唔覺得熱啊。佢心入面喺度諗：如果我落水，佢哋見到我嘅身材，實會笑我噶啦。其他動物都好開心咁喺水裏邊玩，而哈比就專心咁用手機修圖，又不斷咁更新 Instagram， 睇下有冇新嘅通知同埋星星評分。然之後就呆咁望住泳池。突然，哈比豎起耳仔，敏銳咁聽到微弱嘅呼叫聲。原來松鼠米米跌咗落深水區，但係其他動物都冇留意到喎。哈比嚇一跳，佢不顧一切咁即刻除低厚厚嘅衣服，跳入水裏面，用佢結實而有力嘅身體將松鼠米米舉起嚟。所有小動物都被突然發生嘅事嚇親。松鼠米米就緊緊咁抱住哈比。多謝你啊，你係我嘅英雄啊！大家呢個時候先注意到喺厚厚嘅衣服之下，原來哈比嘅身材係咁樣嘅。哈比發現所有嘅動物都望住佢，佢心入面覺得好驚，慢慢咁向後退。出事啦！大家一定睇唔起我噶啦，我個身材太差啦。佢好想喺呢個世界上邊消失啊！但係接住落嚟嘅係四周圍嘅熱烈掌聲。做得好啊，哈比！哇，哈比勁啊！哇，你好強壯，好有力量啊！好彩有你咋，哈比！呢一刻，哈比發現，正因為自己擁有龐大而強壯嘅身體，先至有足夠嘅力量喺危急嘅時候幫助朋友。哈比終於明白到自己嘅身軀可以幫佢完成生活中嘅大小事，佢可以喺狂風下安全咁企穩，亦都可以同時攞到好多嘢。佢成為咗小動物等紅綠燈時候嘅太陽傘。嗨，娜娜， Hello， 哈比。原來自己嘅身體唔需要好完美或者係好靚，都值得被欣賞噶。哈比唔再浪費時間修飾照片，而係用 Instagram 嚟記錄生活嘅每一刻，同朋友、家人相聚，享受當下，追求生活入面真正重要嘅事。哈比指住照片中嘅自己，好有自信咁樣話：呢個就係我啦，我就係星星哈比。